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我今日睇片就係爆彈豬嘅遊戲，都講我可以正式地拍片，不過聽日都係拍唔到，因為聽日都係有啲考試，所以我係拍唔到片嘅。咁我有嘅話，同埋除咗五手石，遲啲會抽，不過唔係而家，因為冇乜特別嘅節目。跟住我用五手石，咁我就打呢個啦。今次活動咧就有大網哥同埋小魔王哥。咁我遲啲會升呢兩隻，呢隻我呢隻咧就一陣好快就會講到，我隻就會抽嘅。而家仲未做到。咁我就有咩怪咧？我就用咗隻希望六星用呢幾隻，呢隻係送嘅 ，OK 嘅，有呢幾隻六星，咁五星咧，呢兩隻係我嚟，五星其實係我嚟將呢隻中文畫畫嗰隻，呢隻五星送嘅咧，全部都係送，除咗呢隻我抽翻嚟嘅，一抽就抽到。有啲係升，有啲係送，升翻嚟嘅呢隻，升翻嚟嘅，就係咁抽翻嚟嘅，升，其實有啲都冇死星啦，兩星、四星、四星，咁又用翻呢啲素材。咁咧，我會好呢個嘅，我會抽第二個，睇下遲啲會唔會有咩特別嘅嘢，我先會再抽。咁咧，今日就嚟玩呢個大網哥，咁我遲啲都會玩呢個嘅，不過咧要等等，因為佢仲未夠鐘。咁我一陣間會再拍多條片，不過咧就會玩呢個先嘅，因為呢個咧係特別啲嘅。其實冇乜點特別嘅，呢就係歐啦，我會試用呢隻啦。咁我就買好多隻啦。咁我而家咁我咁都用素材攞翻。唔係咁睇，今日開始，咁佢呢個主要真係攞翻啲我啱啱嗰兩隻嘅素材啦，從公蛋或者no， 點做得？我攞啲血，攞到完美太醫師蟲有冇咧？仲有臥蟲，對，貓去頭先，我用天草爆埋你。用嚟打局3，我又殺咗一隻。其實呢個關好簡單，我希望好似會有分享。好嚟。繞佢冇扣血，死冇隻隻。咁咧最後就有一隻咁難，咁呢個 boss 都好簡單，比較容易打，唔難嘅，又係冇個
可能只一個。哇，咁樣打，都唔知點解佢咁嘅。可能你係做空嘅，但係我覺得可能因為我負重太細啦，所以佢冇喎。咁唔係始終咁樣添。哇！哎呀，爭咗敵，咁樣㗎，危險。做咩？哎有啦，見到呢度有一個草仔，呢個草裏面有一隻，呢度有冇怪？呢度。咁大，收藏就係有啦，攞咗。嗰個金仔係素材，咁我遲啲會升咗佢。宣傳嗰啲。咁我哋快啲行埋啦。咁請稍等陣。好。好似翻嚟，唔好意思，啱啱就有啲事。轉咗喺我呢度打，最後費事唔好阻住我。打呢仔我呢個，因為咧我要5隻呢隻。就係5隻呢隻，因為中意小火星。但冇高咩？即係我有啲特別。咁就係咁啦。咁就會用到呢一隻咧，係咩嘅？我而家試咗呢個，咁遠，好似唔得，呢個唔得，唔得，放毒，我放毒，嗱呢度好激，好激嘅。乜嘢咁？呢個落下嗰個嘅。ストライクショット！嗰隻嘢，希望係隻我有能力嘅兔仔啊！別隻咁，我唔要呢個，睇下兔仔，咩？兔仔，係呢隻，就係呢隻兔仔。我要多4隻就得。咁點解我要呢啲啊？咁主要都係為咗種花呢隻，因為種。就要打，有一隻，終於有一隻，終於太好睇。
點等我靜先再返嚟啦。咁其實差唔多完啦，下集再見啦，係咁先。